放學玩啲咩？放學玩啲咩？放學玩 shootboxing。見到我一身嘅裝扮，就知道今日介紹拳擊運動。但係拳擊唔係只係出拳嘅咩？點解啲朋友仔會踢腳嘅？佢哋練習緊嘅又係一種咩嘅運動嚟嘅呢？shootboxing 咧係一個綜合搏擊運動嘅，所有嘅站立技嘅搏擊運動咧都會喺 shootboxing 入面發生嘅。shootboxing 咧係由2016年開始引入嚟香港嘅，直到而家都10幾年啦。向師傅 shootboxing 其實係點樣演變出嚟嘅呢？因為 shootboxing 咧其實係由一個摔角嘅運動咧演變成而家嘅 shootboxing 一個擊打嘅擂台搏擊術啦。咁呢個有 shoot 嘅動作咧，因為佢最主要得分或者最入邊最好睇嘅動作咧，就係一個摔頭嘅動作，係一個拋物線將個人雙腳離地一個弧形落地嘅動作，咁好似一個射擊嘅 shoot 嘅動作出現咯。咁所以佢就叫做 shootboxing 啦。咁 shootboxing 係一種咩嘅拳擊運動嚟嘅咧？咁其實 shootboxing咧係一個全面嘅站立技嘅功夫啦。咁咧佢除咗有啲擊打嘅動作之外咧，就最主要練有反應嘅協調啦，同埋一個反應神經嘅。有人撞擊埋嚟啦，或者打埋嚟嘅時候點樣擋啊，或者避咁樣樣。咁同埋佢有個最好嘅動作就係一個摔頭摔踏落地嘅動作啦。其實我哋小朋友或者大人嘅搏擊運動咧都需要去做一個護身落地嘅動作，咁樣防止佢身體受傷咯。咁呢個係無論年長嘅銀髮族啦，或者係兒童咧，我哋都需要去必定要去學習嘅。呢項運動咁激烈，啱唔啱小朋友學嘅咧？係，小朋友係絕對適合學呢個shootboxing運動。我哋個街拉年齡咧係4歲開始學咯，係啦，由佢簡單嘅動作落地啊擊打嘅動作開始慢慢練習。其實 shootboxing 最主要掌握咧就係我哋一定會教佢哋個安全落地啦，同埋一個安全嘅擊打啦為第一個條件咯。咁我哋之後先學一個真正嘅搏擊術嘅。其實而家好多小朋友可能真係翻好大壓力啦。其實佢哋嚟到上堂嘅時候咧，其實見到擊打沙包啊，或者做一啲摔頭嘅動作，其實咧佢哋變咗好開心啊，同埋變咗個壓力係放鬆咗咧。落堂嘅時候咧，見到一個係笑容滿面咯，會係咁。咁大朋友同小朋友學 shootboxing 有冇啲咩分別嘅咧？其實咧，大人同小朋友有少少分別，就係小朋友係要注重一個玩遊戲性質啦，同埋一個反應訓練嘅性質為主嘅，去增強佢個集中力啦，同埋嗰個自理能力嘅。可能要自己帶拳套啦，或者自己開樽水去飲啦。其實而家好多小朋友都係做唔到呢樣嘢嘅。咁我哋喺 shootboxing 入邊咧，就主力係提升佢哋個自理能力啦，同埋一個反應同埋對答嘅能力喺呢個 shootboxing入邊咯。咁同埋佢個自身嘅安全啦，個沙包撞埋嘅時候點樣去擋啊，或者落地嘅時候點樣去做一個保護自己嘅動作咧，去提升小朋友嗰個自理能力嘅。見到你哋準備練習都有咁多保護裝備，咁比賽時候嘅裝備係有啲咩嘅咧？嗱，咁 shootboxing嘅保護裝備咧，咁啊就有一個咁嘅護腳啦。咁我哋因為shootboxing有踢腳嘅動作啦，我就用一個護腳咧去擋啦，同埋踢嘅。咁另外仲有拳套啦。拳套因為我啲擊打嘅動作出現嘅，咁但係打嘅時候咧，我哋要保護翻自己手啦，咁所以咧我哋會紮呢個手帶去保護翻我哋手指骨啦，同埋個手腕嘅位置。咁打嘅時候咧，先冇咁容易喐到嘅，咁先安全保護到自己嘅。咁同埋咧，我哋會對撞擊嘅動作啦，所以我哋就會帶一個護甲嘅，去保護翻個身體嘅軀幹。咁打佢嘅時候咧就防撞嘅，咁啊會比較安全好多啦。咁係打嘅時候咧，青少年組別咧可以會打頭嘅位置嘅，咁咧就會帶個頭咧保護翻自己咧，同埋有時咧兩個擊打嘅時候咧個頭可能會冚到嘅，咁所以要戴嗰個頭盔咧去保護翻，就冇咁容易受傷啦。咁到真係比賽嘅時候咧，就會帶埋個護齒啦喺個口度，就防止啲牙咧咬到自己嘅脷或者撞到個嘴嘅。咁到比賽同埋有個護擋啦，喺個護擋咁啊影到喺個入邊，要戴喺入邊，咁啊保護翻自己嘅護擋嘅。咁比賽嘅場地有啲咩要求咧？咁場地咧，我哋一定要有個軟墊啦，同埋四邊一定要係安全嘅。所以我哋shootboxing訓練嘅時候咧，好多時都喺個擂台入邊咧去做一個訓練咧，比較安全好多嘅。咁比賽嘅時候有啲咩動作會係犯規嘅咧？犯規動作咧一定唔可以做咧，就一定唔可以擊打個後腦啦。
因為後腦咧其實係冇保護，後腦係唔俾打啦，同埋護檔啦下陰嘅位置都係唔俾打嘅。咁其他地方咧都係可以進行攻擊嘅喺個 shootboxing 入邊。保護嘅裝備就準備好啦，陳師傅，咁 shootboxing 有冇啲咩基本動作嘅呢？好，咁啊而家練一個 shootboxing 嘅基礎嘅招式動作啦。咁首先去擺好個裝先，有個格嘅動作啦。咁先有個直拳嘅左右出直拳嘅動作，係啦。我哋叫佢連續做啦，等佢重複做，掌握到個動作基本要領先。啱啦，做得唔錯喎。好啦，咁第二個動作咧就係腳踢啦，咁啊做一個蹬腿撐嘅動作，係啦，呢個直踢嘅動作，隻手咧保護翻護住，防守住，因為咧防止啲障礙物咧撞埋嚟。咁 shootboxing 第三個動作係做乜嘢咧？好啦，停啦，就係一個摔頭跌地嘅動作。因為有啲拋物線摔嘅動作咧，但我哋學識保護自己先，可以坐喺地下做跌地嘅動作。係啦，咁我哋會坐低啦，坐喺度。咁而家做一個後跌護身落地嘅動作。落地嘅時候咧，要拍隻曲腳，後腦咧唔俾掂地下嘅，因為如果後腦跌落地下嘅時候，你會受傷，冚到個後腦會暈嘅，得唔得？咁啊，重複做，坐喺度，後跌落地。拍隻卸力，係啦，上翻嚟後跌落地，拍隻卸力，咁咧去防止個身體跌落地下其實受傷嘅。shootboxing睇落都唔係好難，唔知呢兩位朋友仔係咪因為咁嚟學嘅呢？大家好，我係陳若妍花花。我揀 shootboxing 呢個運動係因為見到爸爸開始呢個運動，覺得幾有興趣、幾好玩，同埋可以挑戰自己。我叫李峰，我揀 shootboxing 呢個運動，因為我覺得好型，同埋可以保護到自己。你哋最中意係咩動作呢？摔打。我最中意踢腿，因為我覺得好型。我見到你哋訓練嘅時候都要做好多練習，你覺得最辛苦係邊啲動作呢？就係 push up 咯嗰啲咯。我覺得都係練習比賽，因為戴住個頭盔好焗咁樣咧，我就成日都要除晒出嚟就流晒汗咁樣，要飲好多水咁樣。咁你哋覺得學咗 shootboxing之後有啲咩改變呢？自己用咁樣少少，我就會敏捷咗咯。你哋爸爸媽媽支唔支持你哋學呢種運動呢？因為可以做多啲體能，強身健體。我媽媽咪支持我做呢個 shootboxing，係因為佢哋覺得我自己嘅人太冇做運動，想我更 fit 啲。你哋可唔可以簡單形容一下 shootboxing 呢？我覺得 shootboxing 好辛苦，但係又型。我覺得 shootboxing要思考咁樣，睇下對方係用邊個技術咁樣。一般朋友仔學柔道或者跆拳道都有分段數，唔知 shootboxing 有冇嘅呢？ shootboxing 入邊咧，我哋有個段數嘅分別有10段咯。咁我哋其實每半年咧就會有一個考核啊，同埋一個評核試咧，俾青少年同埋小朋友去提升嘅狀態。升到上一個中段嘅時候咧，就會到一個助教啦，或者一個教練咁樣。咁令到小朋友同埋家長咧都覺得可以有一個俾佢哋一個集中去提升自己嘅目標，去履行一個 shootboxing 嘅制度。而家我哋青少年組別咧去到7段，因為只有8、9、10段咧，我哋都要去到日本咧個總部去考核嘅。咁暫時佢哋都未預備好，因為到真係要去到日本考核嘅時候，個規格啦同埋嗰個評核都係更加準，即係更加嚴厲嘅。咁所以佢哋要準備好先會再去日本做一個升級式嘅考核。咁 shootboxing 有冇啲咩禮儀嘅呢？ shootboxing 有禮儀㗎，我哋有一個抱拳禮啦，即係企好一個抱拳禮嘅動作，去令到佢哋上堂前、上堂後或者同個教練對練之後，我哋有個抱拳禮去做翻嘅，我哋會。好啦，企好立正，起禮，好落堂。啲朋友仔初頭學 shootboxing需要幾耐先至會喺擂台比賽呢？其實我哋嚟到我哋學 shootboxing嘅小朋友啦，咁其實都因應佢哋個程度啦，咁大約3個月左右，其實已經可以進行一個簡單嘅練習賽嘅。我哋由練習賽開始啦，然之後先慢慢推薦佢哋出去打啲公開嘅賽事咯。感覺上拳擊運動都會有一定嘅危險性，咁向教練你會點同家長講呢？
我會同佢哋講，同埋上堂嘅時候都同啲家長係睇到佢全副嘅裝備嘅 full gear 啦，同埋好多時都係揾一個比較大少少嘅師兄咧、師姐咧去同佢做一個對練同埋對打咯。咁啊，等佢感覺到佢原來咧都係一個好嘅保護嘅動作啊，同埋一個識得保護自己嘅。咁樣等佢哋覺得安全先，之後慢慢先再同同年紀嘅小朋友去對練咯。頭先向師傅示範咗 shootboxing 嘅基本拳法，跟住落嚟就請另一位朋友仔同我哋示範進階嘅動作啦。咁啱啱初頭嗰3個動作咧就係初階入門嘅小朋友學嘅，咁而家呢個咧就係升到去2段嘅時候咧就會學嘅動作，叫膝撞嘅動作啦。你可以示範膝撞，係啦，一個左右膝撞嘅動作。擊打嘅時候咧，就會打個肚嘅位置啦，同埋一個心口嘅位置嚟做一個擊打嘅。咁呢個就係膝撞啦。OK 啦，咁你一個橫批踭，一個批踭嘅動作，係啦，一個左右批踭嘅動作，橫打。擊打嘅時候咧，對方出拳打嘅時候咧，我做一個批踭嘅動作，跟住左右打。做得唔錯喎。向師傅，除咗你頭先示範嘅動作之外，shootboxing係咪仲有其他動作嘅呢？shootboxing除咗有擊打啦、拳腳啊、膝撞嘅擊打之外咧，佢有一個再獨特嘅訓練同埋一個比賽招式咧，就係一個站立式嘅窒息技啦嘅鎖嘅動作啦，或者一啲關節技咧，全部都係站立式去做嘅，你唔俾落地去做。咁同埋一個摔達嘅動作咧，一個拋頭摔拋物線嘅動作，就類似柔道咁樣。咁呢種 shootboxing 相比起泰拳同自由搏擊有啲咩分別呢？泰拳係唔能夠有呢個摔頭啦，同埋一個鎖技嘅出現。咁自由搏擊就更加淨係可以用拳腳擊打啦。咁所以 shootboxing喺一個比賽上嘅觀賞度咧，會比俾觀眾更加中意啲。咁唔同年齡有冇唔同嘅組別嘅呢？兒童組嘅賽事咧係由4歲至到11歲啦，咁青少年組係11歲到17歲，咁10歲以上咧就係成年嘅組別啦。唔同組別嘅比賽時間會唔會有分別嘅呢？我哋分開幾個級別嘅，咁如果兒童組別咧係1分30秒一個回合，就打2個回合。咁如果只係打和嘅話咧，我哋就會額外嘅1個回合咧，就有個 extra round 咁樣。咁如果青少年組別咧就係2分鐘1個回合。都係一樣啦，2個回合。如果係有打和嘅話，都係會加時1個回合咯。大人就係專業組咧，就係3分鐘1個回合啦。咁如果佢係打啲普通嘅賽事啦，唔係一個拳王腰帶嘅賽事，就係3個回合咯。咁但係會有無限嘅 extra round 咯，直至打到分咗勝負為止嘅。咁如果係金腰帶嘅賽事咧，就係5個回合。但係都一樣啦，如果打和嘅話就係無限 extra round 咯，打到你分勝負為止，所以係要好消耗你嘅體力嘅。香港而家有冇啲公開賽或者係聯賽嘅呢？香港而家每1個月都有1次嘅計分賽咯，咁年中有3次嘅大型嘅賽事會喺香港唔同嘅體育館入面舉行。見到呢幾位朋友仔，佢哋除咗喺呢度學之外，仲會幫手教下啲小朋友添。你哋點解會咁中意 shootboxing 嘅呢？因為 shootboxing 呢個運動可以令到我可以有舒壓啦，同埋可以令到我減肥，係一項好好嘅一項運動嚟嘅。因為 shootboxing 呢項運動啦，其實佢係混合咗好多唔同嘅運動，即係例如泰拳啊、西洋拳啊、MMA 啊，咁樣有好多唔同嘅招式，好多樣化啦。我想學嘅原因係因為我之前睇漫畫嗰陣時見到，跟住覺得好型。你哋最中意嘅動作係邊一個呢？我中意頂膝，即係膝撞嗰啲，因為我覺得即係攞分攞得好多，跟住同埋又好好玩咁樣咯。我最中意嘅就係轉身邊錘啦，講求嘅就係一個快狠準。轉身邊錘就係用你手背嘅呢個部位去發出去，但係轉身咧就係食埋嗰個 momentum，就係轉埋過去打落去塊面度，所以其實可能1-2下就暈嘅。如果係專業嘅比賽嘅話，我最中意嘅技巧就係硬腳，因為硬腳可以將對手硬去摔到啦。咁就算真係摔唔到佢嘅話，我都可以趁佢嚟唔切反應，我都可以去即刻
作出攻擊。你哋參加比賽嘅時候係咪都好緊張嘅呢？咁一定有緊張嘅，即係特別係即係頭幾次比賽嗰陣時啦。咁緊張咪因為見到即係可能前幾場，跟住人哋啲 friend 又輸咗咁款，跟住就會覺得自己壓力好大咯。咁我就係雖然我都打過好多場比賽，但係每一場都會有個緊張。咁我平時就係會自己坐埋一邊靜一靜，自己俾自己諗下嘢，咁樣靜一靜，跟住調整好個狀態就上擂台打比賽咯。我雖然冇乜點打過比賽，但係我每次比賽都係一定會緊張嘅。不過我都會喺比賽之前都係睇多啲對手嘅佢嘅戰鬥方式啦。例如佢上一場佢係點樣同佢對手去進行比賽，咁摸清楚佢嘅招式同埋佢平時嘅出拳嘅順序，或者係佢一啲嘅招式都係咁就可以都係俾自己一啲信心咯。你哋覺得訓練最辛苦嘅係啲咩動作呢？訓練嘅話，我覺得都係對身體嘅肌肉方面就會多啲，因為我哋嘅體能都會有嘅。咁例如有好多 push up 啊、sit up 嗰啲都有唔同嘅。咁我自己都偏肥，咁都大隻啦，咁我都可以做多啲呢種嘅體能，就從而邊減肥邊去訓練呢啲嘅招式咯。咁其實我覺得最辛苦都係打嗰啲靶啦，即係揸嗰啲靶，同埋就係有時打比賽之前要減磅，就係會去跑步，同埋就係一啲體能嘅訓練。因為你打比賽嘅時候，其實3個回合都係一個唔短唔長嘅時間咧，咁所以你都係要有好好嘅體能。咁而你唔會去到最後一 round 冇晒力，咁樣就冇咗嗰個進取度同埋攻擊力咯。我覺得最難嗰 part 都應該係即係訓練個體能嗰陣時咯，因為有時候即係咁，你一定要有足夠嘅體能，你先可以即係撐到即係每 round 好似3分鐘咁款嗰啲，即係其實可能你哋就會覺得好短嗰個時間，但係其實喺場入邊你會覺得好長好長嗰個時間。咁你哋學咗 shoot boxing 之後有啲咩改變呢？咁最大嘅改變，咁 mentally 嘅話就可能係即係自信咗好多啦。咁 physically 嘅話都即係體能好咗好多咯。其實我2年前嘅時候，我係一個大肥仔嚟嘅。咁我覺得打完拳之後，即係多咗打拳啦，就係瘦咗好多好多啦。跟住就係個體能又好咗啦，跑得快咗啊，敏捷咗，同埋個自信心都強咗咯。即係好少會即係同人講嘢會尷尬，唔係好緊張，講唔出嘢咁樣，會自信心會強咗。我覺得打完拳之後，我覺得我自己最大嘅改變就係堅持。咁我自己都一開始我就都中意打 boxing 嘅，但係咧我就好懶，就唔話唔想去啊，又攰啊，呢樣痛，咁以前就成日都唔想去。不過自從我多咗去之後，我就知道咗呢個運動嘅樂趣喺入面嘅。咁你哋學咗 shoot boxing 之後有啲咩改變呢？其實我都想我 shoot point 唔係即係 shoot 呢個膝頭嘅動作啦，同埋鎖技站立式鎖技嘅有進步啦。即係因為其實呢個都算係一個高難度嘅動作，都唔係太容易，所以就想學多啲。其實我最想挑戰嘅係即係 spinning back kick，因為我覺得嗰個動作咧好型，因為你 back kick 嗰陣時，跟住你個 opponent，如果你有足夠嘅力咧，佢就一腳就撐到去隔離咯，我覺得好型咯。最後就係你哋可唔可以用一個字或者一句説話嚟形容 shoot boxing 呢？熱血啊，同埋舒壓啊。我會用堅持同埋汗水嚟形容呢個 shoot boxing。其實都係型咯，講真，因為即係一見到嗰陣時，同埋其實係我阿哥佢都有睇開，即係嗰啲打比賽嗰啲嘅。跟住我係部手機同佢一齊睇啦，咁細個陣時，跟住我都會覺得好型，跟住就想學咯。既然你哋都咁中意 shoot boxing，不如就根據呢4項俾個分數，由最低1分到最高5分啦。因為我覺得有一啲動作係比較難嘅，有啲動作係比較容易嘅。咁我俾3分嘅原因，其實就因為佢有好多唔一樣嘅 skills 啦。咁你一開始學嘅話，就可能覺得其實幾簡單，但係你之後學耐咗之後嘅話，就會覺得其實都幾難去掌握嗰啲技巧咯。
3分，因為我覺得 shootboxing 雖然佢係有啲難度，但係只要你一開始上手嘅話，你就一定會慢慢咁樣學識去點樣做啲動作或者其他嘅。我覺得2.5，因為有陣時你可能喺 shootboxing 嗰度識到新朋友，或者會可能做一啲開心嘅嘢，但係有陣時俾人鬧啊咩嗰啲嘢咧，都可以覺得唔開心，所以我覺得1半。5分，因為其實打拳嘅時候，我覺得會有舒壓，因為如果你翻咗成日學，跟住其實個人都好攰，咁過嚟打拳其實我有舒壓啦，咁你都有其實有一班朋友喺度，咁你可以同佢傾下偈咁樣嘅。4分，因為其實我好中意呢個運動啦，咁其實我都有試過唔同嘅運動嘅，但係我覺得呢個係最啱我嗰個，因為可以釋放壓力咯。講真，你翻學嗰陣時，可能你讀書壓力大啊，咁你又可以放學之後嚟拳館呢度，跟住打下，跟住發泄下咯。都需要嘅，係因為咧，有陣時比賽嗰陣時咧，係需要練習先有好嘅成果。 3分咯，因為其實我大部分都係1個星期嚟2-3次，因為有時候除非係考試嗰段時間啦，咪嘅話，我係1個星期會嚟2-3次嘅咯。我俾3分啦，因為其實都好 depend on 你係咩程度啦。即係如果你係打專業賽要打腰帶嘅，咁其實你可能基本上1個禮拜要嚟6日或者成個禮拜日日都要嚟啦。但係如果係你係過嚟玩嘅，你當係一個興趣班咁樣，其實你1個禮拜嚟1-2日都已經好足夠。係攰嘅，同埋辛苦，因為戴住個頭盔挨嚟練習係好辛苦嘅，但係都要堅持。我俾4分嘅，咁因為我覺得咧 shootboxing 呢項運動係一定好攰嘅，咁但係就一定咁攰係必然嘅。我做完運動咁我翻到屋企，我一上磅，自己瘦咗喎，咁一定就有好多成就感咯。其實講真，我唔會覺得好攰，係因為我好 enjoy 呢樣運動啦。咁我係覺得好 satisfied 嘅咯。其實做完運動之後。各位小朋友，如果想學 shootboxing 嘅話咧，記得要做充足嘅熱身啦，同埋帶好合適嘅裝備，保護好自己，同埋4邊練習嘅時候都要安全，唔好有其他嘅雜物，同埋有個軟墊喺地下，你先好練習呢個 shootboxing啊！